我平時有幾多張房卡㗎？2張咯，但係嗰佢一個人，咁佢一張袋一張就插住咗喺嗰個房入面㗎嘛。係喎。咁如果佢真係條友住咁咪大咗，不過冇嘢嘅，俾錢啫。你俾錢攞翻張卡啦。開埋中馬路喎，呢啲都。係啊，啲蛇真係㗎。但如果影響到啲車咧？會㗎。咁撞車就佢哋負責㗎。係啊。歡迎乘坐城巴碧端路金柴灣前往杏花村。咁樣真係撞車就佢哋負責咯。係咯。大件事咯。左魚先重要事。落客道小偏賣。Next stop, Stuart Road, Lockhart Road Municipal Services Building. 下一班8號。是昌地板落客道市政廣場。下班 EX 係。EX 就係24班。哇！你終於第一次坐24班坐樓啫，你次次坐樓下。因為就73咪就係樓上。係喎。嗰個嘅歌力不足車長。坐到幾耐啫？同呢個一樣咯，咩事呢個？咁我仲有排都去咗一翻圈。係咯。搭到去天光。搭到去呢度寫住6個鐘。934仲有車。係咯。好嘈啊！咩嚟㗎？應該有聲，都未試過搭24班有聲喎。係咯。唔係今日70K 嗰個蛋都好勁啊！一踩油就嗰啲。係啊，喺呢度啊嘛。係咯。都唔得了，有爆炸啊！唔係今日你搭啲巴士乜全部呢度都漏風，啲架都漏風嘅喎，啲九巴。大家都係有啲佢咪有啲人惡意破壞呢個位咧？架都係咁嘅喎，但係你唔見成巴先係咁喎。係咯。佢哋係九巴先係咁嘅，咩惡意破壞咧？哇！佢頭先嗰兩架如果落雨，就撇晒啲水入嚟咯。係咯，呢度全部噴晒啲水入嚟。係咯。即係我哋今日搭去爭取嘅時候。係咯，好彩嗰時就搭鐵巴啫，冇事。係咯。因為噴到成面都係。車頭嗰人仲勁啊！係咯，抹都抹唔切啊！真係。係咯，仲喺度咁啊！好似佢瞓着咗啊！起佢眼都突然間係瞓覺。搞笑啊！真係。車頭嗰度即刻接咗喎，即刻聽咗喎，你睇，冇人坐，冇啊，都一眼睇咗。因為頭先我聽到個電話聲，好似樓上嘅電話聲。樓下呢度嗰度啱啱嗰個位啊嘛。有一次我搭舊車翻成日晚咧，又係我坐樓下車位嘛，跟住我聽到車位前面嗰個位咧，咪有兩行位啊嘛，我聽到呢個攝喇嗰度咧有啲震嘅聲喎，即係震機聲，嗰人攞個電話喺度喇嗰度。我想睇下有冇換，不過嗰陣時我落咗車冇睇嘅。點解要張凳震嘅？冇人喺度震嗰張凳。冇人坐喺嗰個位喎，我就話有人攝咗電話喺度話嗰度，即係好似呢個 case 好似就張房卡喺度嘅。係咯。我一望咦，還嘅喎，即係唔係卡片啦，睇唔係房卡。做咩事啊？上咗嚟啊！過嚟㗎，唔知乘客嘅。係啊。我車咗對佢。冇人到
1000蚊，即係例如台灣啊，你日本啲民宿，日本其實嗰酒店同嗰個好高嘅民宿一樣，酒店仲要勁細間，係啊，但啲錢一樣喎。係啊，所以其實寧願即係住民宿好啲。係咯，我哋間民宿6樓，又住得舒服係咪？你酒店咧又細又唔舒服又貴，咁你都唔知點解要使咁多錢。同你蒸好飯，好開心，跟個個攬住隻狗瞓。下一站道路至道北海中心嗱，其實香港都有時候嗰啲民宿嘅，不過睇下你介唔介意啊？嗰啲咩紅茶館酒店嗰啲乜嘢，北海中咁就心平啲咯。即係例如如果前灣咪明愛嗰啲咧，張澳偉啲都算都係平啲嘅酒店。係啊，香港。係啊，不過就可能個衞生情況就差少少嘅啫。如果俾我去，我就會住嗰啲咯，呢啲一分一萬啲咯，唔使咁乾淨嘅。俾我去咧，我就會去麥當勞瞓咯。咁又唔得，麥當勞瞓係瞓得唔舒服，你趴喺張台度俾人瞓嘅啫。咁你起碼少少都有張床俾你瞓下。我哋會打算咧，就喺嗰個電車路軌嗰度瞓咯。係啊。瞓喺度。或者會瞓喺原記雲搞。係啊。收咗工，不過有啲處理好未收工。今日有架青年汽車去咗海南村。去嗰個村做咩？做914。唔係啊，即係坐巴士啊。去咗視察環境，跟住走咯，跟住又翻返嚟。係啊。你又見到咧？ Facebook 有講嗰度，因為內置 WiFi 仲有因為 message。內置 WiFi 唔犀利。呢度。邊度？內置 WiFi 咯。哦，內設啊，唔係內置啊，差唔多即係裏邊有咁解。全 A11嗰個車長咁似你嘅。嚇？見到個車長咩？見唔到。係咯。下一站銅鑼灣龍山站過銅鑼灣站。Causeway Bay, Subway Department Store, Causeway Bay Station. 下一站铜锣湾崇光百货铜锣湾站。係啊。哇！我小巴少啲，真係假啦。而家停咗2架，因為多咗啦。多咗人。呢架去邊啊？西貢。西貢啊。咪20幾蚊啊！我走一次。 70幾蚊。 70幾蚊一次咧，好貴。20幾蚊好似。20幾30蚊。呢個70幾蚊就小巴㗎，我真係未搭過。嗰個男人真係唔驚死喎，整個 A11撞佢哋，跟住就係一個星期內又發生另一宗關於城巴機場快線嘅意外，就係撞死咗個男人。哦，冇撞死，仲喺度。A11好似比較多啲外國人。A11。係啊，機場啊。因為嚟呢啲地方啊。前面第一排有咯，前面第一排有，俄羅斯人搞咯。你咁樣。嗰啲人。
到佢哋房之後冇人嘅。封咗咯，封咗個位俾佢貼嗰啲 fans 咪就咁樣拍到，咁有冇合作嘅？咪拍咗。啲畫質真係太靚啦，好似我咁靚。地下喺車廂站立10行走請緊握扶手，得翻黑啲屎啊！ For your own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on the bus compartment. 乘客在车厢站立和行走时，请紧握扶手，确保安全。備站備站。
休闲指挥或乐多拉组等技术合作。
You won't safety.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in the pedestrian path. Next stop, Taiwan Industrial Estate, New Jade Garden, Taiwan Station. 下一站，台湾工厂村新四花园台湾站。这是话不对东西，咩嚟嘅公司？私唔係㗎。係啊。係大公司。記得我有呢架。你有嘅，有呢個小巴。細嘅。下一站德面夜蘭。
全港得佢啊，冇人睇。有好多巴士都有賣好廣告，係啊。就係冇人買。係啊。嗯，咩事？嗰個紅燈壞咗呢個 D 站，係喎。佢黃燈嘅時候冇紅燈喎。下一站翠灣村 Next stop 翠灣 Street，下一站翠灣村。翠灣村定環翠村，即係呢個公共路嚟㗎。係啊，呢個荃灣村即係沙田村，荃灣三定公共路。都係灣。係咯。翠灣村跟住有個噴咩院喎，噴子園。居屋喎又有。下一站香港專業教育學院柴灣分校，香港高等教育科技學院柴灣校園。Next stop, Hong Kong Institute of Vocational Education, Taiwan, DI, Changwon Campus. 下一站香港专业教育学院柴湾分校，香港高等教育科技学院柴湾校园。人多時請盡量行入經理，行入啲，衝動啲，車門開到暢通，車長視線無阻。If crowded, please proceed to the rear and keep the doors and driver's side flags clear. 乘坐时请尽量行入车尾，保持车门通道畅通，车長視線無阻。好，我哋搭出嚟嘅時候又係呢格嘅。係啊。冇睇架車㗎啦，呢度，一係搭港鐵出嚟嘅。係咯，但我唔會。唔係。我開紅巴士有，係啊，搭翻呢度又好慢。慢到賴屎咁。一啱。係喎，行咗呢度。係咯。聽日有得做喎，聽日打嘅。嗯。下一站杏花村 Next stop, Penford. 巴士。下一站杏花村。點解開紅巴士唔係應該翻廠嘅咩？應該冇人嘅。你頭先行咗下邊嗰陣入咗嚟啦。唔係啊，我哋啱啱嗰格。我哋行落去啊。因為嗰嚿係買外賣㗎。跟住一轉出嚟，嘣撞啊！由3月10日星期一凌晨起，城巴 F8 號線改為來往杏花村及德湖中，乘客請改用 F8 同 F8X 之間嘅轉乘優惠，來往北角、銅鑼灣及灣仔。詳情請參閱城巴 F1 網頁。唔係喎，前面有一架8號喎，又係 E480嚟喎。就唔係。
謝選擇城巴，拜拜。 We have arrived at the terminus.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冚過 arriving. 去咯， Thank you for 可能 traveling with 開 City 喎， Bus. 但係但係你有價錢喎。